度啊！動作，我屌你老味！正常呢只係擺中間先最撚痛嘅喎，啲人先會褪後嘅喎。佢係咁考慮咯，佢係咁考慮咯。好撚正啊！佢諗咗好多嘢咯。咩嚟㗎？你咁樣放咩啊？我開。你開佢視覺，睇下佢點樣收啊？係正常佢以為時間。幫到你啊嗰粒嘢，你睇佢點樣收粒嘢？幫到你啊！係啊，差唔多㗎啦，呢度差唔多㗎啦，佢收佢即收係企喺度，係啊，係幫你，我即刻收啊！以為可以幫到你啊粒嘢。唔係佢放呢度嗱都唔可以話佢嗱，咁佢大概 cam 左邊先得㗎嘛，係咪先？你睇同你 cam 同一個位，左邊冇人睇喎。係咯，冇啊，真係，因為佢係企過去。粒個煙咁靜嘅咩？哇！俾人有得殺到人嘅，哇係咁踎低喎你。殺到兩隻，收到兩隻，收到兩隻。我掛機喎喺度，同你講嗰度有拍片，我同你講標晒點，我話做後邊，好啊。你喺佢後面啊！你喺佢。咁啦已經。